Hello，黃師傅點啊？有錯，依家講。黃師傅，我哋食嘢咯，搵嘢食咯，真係開心啊！一早就同你食嘢，真係開心啊！我講個故事，我哋要做咩嘅？我哋做咩啊？我哋本嚟要嚟呢度食嗰個一粒星嘅嗰邊咩啊？我哋本嚟要嚟呢度食嗰個一粒星嘅鋪頭嘅，但係執咗粒，所以我哋轉目標咯，我哋去食嗰個 bakery 咯。轉你邊度？我哋食 bakery。依家我哋轉你邊度 bakery 啊，嗰個 baking trip 啊。？Baking trip 啊，baking trip 第一次去啦。依家我哋就轉做 Baking trip 啦。係啦，係咯。其實嗰個故事咧就係我哋拜六禮拜日冇嘢做啊，休息嘅，所以今日出嚟拍下片咁樣啦。係咯，係咯。希望呢個頻道可以賺到嘅錢去幫助有需要嘅人啦，多謝。冇賺錢啊，就係拍餸啫，我哋拍餸啫，邊度可以賺錢啊？有 view 咪有賺錢咯。你估佢哋真係好紅咩？真係好快紅啊！我哋多謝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OK，let's go。講嘢啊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 baking trip 啦，the baking trip。但係好似係我屋企嚟嘅嗬。係啊，屋企係咪？係咯係咯，等下試下先。但係仲未開門啦，我哋仲有20分鐘。咁我哋要做啲咩咧？呢度係附近 Good Chai Lama 嗰度咯。所以我哋要做啲嘢嚟拖時間喎，因為仲有20分鐘喎。係咯係咯。OK，所以我哋而家已經 order 咗2個嘢食啦。一個咧就係呢個頭先已經影咗啦。呢個係明大哥巴吉。唔熟大個啦。OK，我哋已經 order 咗兩樣嘢食啦。所以呢個咧就係明大哥巴吉。明大哥咧就係明太子咯，即係嗰個日本嘅係啦。明太子係嗰啲一粒粒粒紅色嗰啲啊。魚嗰個魚嘅蛋咁樣噶，紅色一粒粒噶，係啦。通常我哋做 bakery 都係買 frozen 翻嚟嘅，然後解凍咗咧就可以 apply 喺你嘅麵包上面一齊烘啦。但係呢個咧應該係佢係賣嗰個 mayonnaise 啊，即係明太嗰個 mayonnaise 摻埋一齊嘅，所以你又唔使自己摻個明太哥咧，一買嚟就一包明太哥 mayonnaise 咁樣咯。我覺得係咁樣啦，so 介紹下呢個麵包係屬於咩啊？法國麵包啦，呢個係法國麵包嚟嘅，係法國麵包，識少少咯，咁樣咯，係啦係啦，我哋唔可以講自己好勁啦，但係我哋識少少咁樣咯。明太哥我就都係啦係啦，係啦係咯，有啲青青地嘅嘢。依家呢個 pizza 嚟嘅，因為我唔記得咗個名啊，佢用嗰個法國名。啲糖咁樣咧，係啦咯，可能十啲糖噴火啊喂，食啦喂，食啊嘛，食啦仲唔食？OK，這邊講咁多先講講，講到咁多，唔記得錄啊。今日係星期六啊，今日係幾號？今日幾號？好似8號啊？7號。係啦係啦。7號咧，我哋又嚟呢度，呢個叫咩 bakery 啊 ？The baking trip。The baking trip 啦。係啦係啦。所以其實跟問個攞嚟嘅，跟住就改造咗攞嚟做呢個 bakery 啦。所以主要都係賣手嗰度同埋 coffee 咧，我睇到犀利咯。係咯，所以呢個就係佢嘅屋企咯。但係呢度有一個嗰個花園咁樣喎，嘥晒咗。應該俾啲細路哥喺度玩嘅，係咪？係啊，應該帶佢隻鳩嚟呢度玩啊嘛。係啦。所以我哋北京喺呢度咯。係。所以就喺度食咯。這邊食啦。食啦嘛。仲唔食？即管試下啦。睇下呢嚿係咩？呢嚿佢話收好多 pizza 嚟㗎喎，都入面就係咁喎。食啦。好啊。食啦嘛。糖啊，有乜嘢？仲唔食？點啊，出邊？中意呢嚿手嗰度上都有一層 cream cheese 啦，跟住再擠啲 cheddar cheese，跟住滲啲糖噴火咁樣，咁就 pizza。
好唔好味道啊？我成日切同糖都係好食嘅嘢。我飲杯個 B 先啊。OK，嚟。哦，原來入邊仲有杜娜嘅，所以上嗰個就係咩歌咗啊？咩歌咗啊？成拜歌啊？明太哥啊，明太哥啊，明太子啊，明太子啊？OK OK。日本壽司嗰啲明太子啊，好味道。誒，白師傅，做咩你今日約我出嚟食嘢嘅？原本我叫個仔嚟嘅，跟住咧黑我黑面咁樣，我咪叫你出嚟咯。哦，即係喂備胎咁樣啦，係咪？食大啊，咩大啊？食咩大？好貧先。OK，所以我哋已經食晒咗呢啲嘢，係好味道嘅。So Chapman 有咩感想啊感想就係10分入邊9分啦。 ？OK，So 食唔食得飽啊梗係食唔飽啊，因為太少喺度。？So 我哋下次揾隻雲吞麵食下先啦。食雲吞麵啦。OK。